我哋到啦，今日咧帶香港朋友嚟中山玩，先放低啲行李先。老婆，呢度原來隔離就有個永東巴士站，下次啲朋友上嚟可以叫佢哋直接住呢度咪得咯。係啊，而且咧酒店附近咧好多嘢玩㗎。我今日帶你由朝玩到晚，帶你哋行勻晒佢，唔使諗，跟住我就得㗎啦。David，第一站嚟紫馬嶺公園。幾好喎，早上呼吸下新鮮空氣。呢個公園好大啊！係啊，啱晒，我哋可以慢慢傾偈。嗱，而家行完公園，我哋去飲早茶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呢間品小館咧，我真心推薦㗎。我平時成日嚟㗎，啲裝修好靚㗎，啲點心又正。我哋今日咧就坐呢間房。哇，咁到中山有間咁靚嘅酒樓，可以啊，係非常好，非常好。睇下 David 係咁喺度影相啊！靚啊嘛啲點心，老婆試下呢個應該係蝦餃嚟嘅，好充實啊啲餡。呢個好得意，呢個最適合打卡。呢個咧全部都係菠蘿肉嚟㗎，新鮮熱辣啊！呢個大字不得了，一定要試。食飽嘢啦，我哋去新華書店，呢度有好多中山文創，好得意㗎。即係佢有中山嘅地標啊，你屋企見到啊？呢個靚啊！你屋企啊？我屋企個 view 啊！呢個真係靚。唔買嘢咧都可以坐喺度睇下書，好 hea 咁過翻個晏晝。夠鐘 high tea 啦，我哋去慢咖啡啊！晏咯，喂，好大啊，坐邊度好啊？咁啊，就呢張啦。好啊，窗邊位。哇，甜品種類咁多，啱晒你啦呢度。中意食邊個啊？呢個又好食，呢個又想食個喎。個都想食啊！個個都想食。好大嚿喎，好厚喎。好香嘅肉桂味道，真係可以喺度 hea 翻個下晝。喂，琪琪，我哋啱啱食完下午茶，未夠鐘食晚飯，而家有咩好做？你仲未消化得到啊？我今日帶你去做健身啦，消化啊嘛。行啦，David啊，平時有冇做開 gym 㗎？冇啊！我哋食咁多，係時候要喐下㗎啦。好大啊！呢個健身室同埋咧器材有齊備啦，同埋好乾淨。幾舒服啊！係啊，好舒服。喺呢個位做 gym 個 view 都幾好。點啊？運動員覺得點啊？我已經覺得好肚餓啦。哦，咁啊啱啱好啦，而家帶你去食壽司。好嘢，好嘢。你睇下，5位啊！喂，呢度好鬼難訂位㗎。快咧睇下個 QR code，自己 scan 落單。好，我睇下。係咪唔習慣啊？香港人。係咯，好彩我裝咗個微信啫。咁啊，順便可以你埋張單啦，多謝。好，咁都得。呢個咧有個小技巧㗎，我通常咧就係訂位嘅時候咧，第一時間就訂咗呢個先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唔想去同埋其他嗰啲壽司一齊拼晒，然後先一碟上。咁呢個就會凍咗㗎啦。呢個係我嘅摯愛嚟㗎，呢個係比目魚。食完嘢啦，影相係咪？喂，夜晚啦，去嘆世界啦我哋。喂，呢間咧 H2 Half 啊，可以一半洗面，一半洗頭㗎。咁我哋洗頭。